今日我哋慢晚舟咧會帶大家去一個2日1夜嘅全新蛇口 K11 Eco 商場。我哋先去 Tart and You 買個包，再去春風手作嗰度飲杯米布丁茶飲，跟住你仲會試埋抹茶雪糕，同埋食埋鯇魚火鍋添。第二日午餐嘆返個潮汕牛肉火鍋，再喺商場裡面探店，發掘文創精品、藝術展覽，去埋海邊香水小屋。行完 K11 唔夠口，仲可以沿住太子灣海濱長廊漫步去海上世界文化藝術中心，喺海邊食薯條、嘆檸茶、睇日落。最後傍晚仲可以行去人氣嘅海上世界商圈，一於跟我哋慢慢行啦。記住要睇晒成條片啊！ Hello，我係小田。我係阿威啊！首先講下點樣搭車先。我哋由羅湖站1號線搭到去桃園站，再轉12號線搭去太子灣，咁就去到㗎啦。B 出口同埋 C 出口都可以去到 K11 Ecoast 㗎。今次我哋就由 B 出口開始出發啦。由 B 出口一入呢，就會去到 B1 樓層嘅。咁見到第一間鋪頭呢，就會係 Bakery and You 呢間主打 croissant 嘅麵包鋪。現場呢，有唔同嘅試食位嘅，麵包櫃裏面呢，其實主打比較多都係鹹味嘅麵包嚟嘅，價錢呢就圍繞10零20蚊度啦。咁我覺得佢嘅特點呢係佢比較多3件10幾蚊嘅選擇，咁你就可以試到唔同細細地麵包嘅口味啦。凍櫃裏面呢就有三文治啊、蛋糕嘅，咁但係我自己呢就比較中意食蛋撻啊。咁現場見佢都冇出到一啲新鮮嘅蛋撻，所以我喺呢間鋪頭呢都冇特別買到麵包，我就走咗啦。搭咗咁耐地鐵呢，都想買翻杯嘢飲。呢一層都有好多唔同嘅茶飲店同糖水鋪添，不過我已經有心水啦。點解冇開嘅？就係呢間春風手作啊，點解冇開㗎？你俾人 fake 咗啦！春風手作啊嘛，開咗啦，坐滿晒人，嗌嘢飲啦。中風手作係深圳嘅分店呢，大眾點評揾到嘅只有6間，咁呢間就係 K11 嘅新分店嚟嘅。佢哋將傳統嘅草本 mix 埋現代嘅奶茶，去做出唔同嘅茶飲。而佢哋最主打嘅就係米布丁同埋豆樂啦。我就叫咗杯米布丁桂花釀，都係25蚊咋。飲落呢就有淡淡嘅桂花香，而且啲米布丁呢嘅大米味道非常之出。不過呢，口感呢我就覺得未必係人都接受到啊，因為呢佢有啲黏口㗎。喺鋪頭即場打返卡，show 返俾店員睇呢，你就會攞到一杯迷你脆脆㗎啦。好細杯㗎咋，真係俾你試下個味道。你食細雪糕，我食大雪糕啊！我食呢間呢主打中式抹茶嘅小松山，全深圳只此一間咋。佢有分淡味同濃味，我就試咗白茶同埋特濃嘅。店員現場以日式技法磨粉，茶味好濃郁啊！不過睇嚟就唔係好適合室溫食啦，拎上手已經溶晒啦。我哋不如食住嘢飲住嘢去欣賞一下夜景咯。哇！呢度就係海濱文化藝術區啊，對面就係屯門上百里啦。我哋出到嚟呢，仲會見到深圳灣公路大橋添。有一間打卡屋仔，同埋呢一間呢香水屋係我哋聽日會嚟睇嘅，不過而家收咗。行到肚餓啦，
我哋去食淘米撈好冇啊？好喎，不過食咩㗎？淘米撈脆肉鯇魚火鍋呢，係用中山直送嘅脆肉鯇魚㗎，鍾意食魚嘅朋友一定要嚟試下。魚會唔會逼得滯呢？佢哋個屋企。Hi。嚇！都幾靚啊！呢度寫撈乜都掂。哇！勁啊！呢個全部都係脆鯇片，好靚啊！望落去都幾新鮮，丸可以吃啦，起筷先。咁佢呢仲有呢個可以自己撈豉油啦。咁佢嗰個豉油都幾特別嘅，係葱頭豉油嚟㗎。試下先。好食。佢唔係，個口感好得意啊！咁講呢啲魚片真係好靚啊！咩啊？我覺得咧係成塊擺入口，好好食，好爽。頭先粒魚丸咧反而有啲骨，但係咧呢個係冇嘅，全部咬到落去。啱啱碌起嘅一個魚腩片啦，同頭先嘅魚片有少少唔同。試下個味先。哇，好爽啊！脆口好多，建議大家可以嗌魚腩片啊！最尾仲可以加埋個粥底落去，真係好鮮啊！記住食埋佢哋都好好味嘅紅糖饅頭啊！哇！食到好飽啊，唔得啊，真係要行個圈消化下。咁不如陪我行下 Muji 啊！呢期有金城武共創周邊啊！金城武係咪山寨金城武嚟㗎？唔係啊，係真嘅金城武嚟㗎。哇！去睇一睇呢度最受歡迎嘅室內香薰先。夏天應該最多人鍾意就係呢個金桔味啊！除咗香水之外，仲有噴霧啊！夏天呢，好多人都會用呢個冰頸箍嘅。呢度除咗冰頸箍之外，仲有好多踩身嘅冰感產品，仲有呢個面堅地添啊！喂喂，咁幾時先至睇啲香港冇嘅鋪頭啊？咦，我揾到一間喎！哇，利物浦 FC 啊！今年佢哋攞冠軍啊，隊長雲迪克。哇！雷神啊，碧加，仲有梗係唔少得佢啦，穆沙拿、法老王、神射手、利物浦冠軍2025年啊，攞咗冠軍梗係要課金啦，買啲咩好呢？好，就買呢個啦 ，You will never walk alone 啊，永不獨行啊！跟住就去埋呢個漫遊中國曼城俱樂部啊，不過呢就好似有啲空咁樣，可能因為今年佢哋4大皆空啊。藍館呢邊一入嚟就會見到成場都係黃色㗎。哎呀，我俾車撞啊！不如你睇下個細路有冇事先啦。呢間單車鋪由小童平衡車到成人嘅專業車都有，仲可以租車。唔怪得知海濱嗰度咁多人踩單車啦。不過單車啲價錢都幾貴喎。唔係啊，呢度咪又平㗎咯。
嚟到地下呢間文獻 Documents，佢係國產高端嘅香水品牌，比起出邊嘅普通香水濃度高3倍，價錢大約30ml 980蚊，貴唔貴呢？就見仁見智啦。再嚟到呢間中國冒險樂園星際傳奇，哇，都幾大間喎！籃球機、推幣機、公仔機、車 game 應有盡有啊！不如試下玩呢部？呢個係點玩㗎？哇！哇，有水出嘅呢個。玩到疲倦啦，我哋不如去淡馬茶坊飲杯嘢作結啦。唔該，我要一杯閩南巴樂啊！呢杯閩南巴樂呢，我覺得都能夠飲到鮮果嘅清新同埋茶底嘅香甜。雖然有少少澀，不過同鮮果嘅甜味都好夾。22蚊一杯，好抵飲啊！今日圓滿啦，聽日我哋再血拼過啦！第二日一早返到嚟 K11 商場，梗係揾個位曬下太陽、醒下神先啦。今日除咗探店，片嘅中後段仲會帶大家行一條自創嘅路線，由海濱長廊行去藝術中心斜樓梯嘆咖啡睇日落，然後再會漫步去海上世界。記得要睇到尾，睇晒成條片啊！由商場行出嚟，呢個觀景台就啱晒啦。你睇下幾多 uncle auntie 喺度打卡，揾個位先。梗係啦，呢度就係一望無際嘅蛇口日景啊！對面仲見到屯門添啊！快啲影張相先。光合作用咩？食嘢先啦！今日我哋去食呢個潮汕牛肉火鍋，潮發到我哋添嘞喎！嗌個蔬菜籃先。又好啫，但係主菜都係要食牛肉。4點半呢就會有一批新嘅牛肉啊！服務員係咁同我哋講噶，每日牛肉新鮮運送3次。我哋叫咗半斤吊龍、半斤三花子，都只不過係240蚊有找咋，即叫即切啊！睇下幾新鮮。牛肉呢越紅就代表佢越新鮮，睇下啲三花子同埋吊龍，佢哋都只係需要62秒就可以起撈噶啦。9、10、11、12，起撈起快！好好食啊！再嚟半斤添啦。再嚟9、10、11、12，我哋不停加單，食咗成斤牛肉啊！商場入邊仲有好多嘢食嘅選擇嘅，例如順德菜、川菜同埋客家菜，我哋下次都可以嚟試下㗎。商場面積非常大，有天橋接駁住南館、北館，咁大家就唔驚日曬雨淋啦。K11 Eco 商場以藝術、人文、自然為核心，所以喺商場各樓層都會見到唔少嘅藝術擺設。商場更連住藝術中心，常設唔同嘅展覽，
好似呢個史努比嘅展覽就好適合一家大細一齊嚟打卡影相，仲可以即場購物，免費入場。打卡位。哇，原來史努比75週年㗎咯喎！喺旁邊仲有一個相片展覽，關於中國搖滾。咦？呢個咪竇唯？有興趣嘅朋友就自己買飛入場啦。睇下 K11啲商店有衫賣喎，不過我就觀察到都係女裝居多，男裝就唔見得有啦。男士可以同啲車 display 打下卡啦。呢度都有幾多畫廊喎，仲賣唔少生活精品添。呢啲杯碟好有少女風啊，買俾女仔啱晒，仲有唔少文創精品。你睇下呢啲 designer chair 幾特別，特別貴啊嘛，成3萬幾蚊一張啊！仲有一啲中式工藝精品，我就最中意呢對金飯碗啊！呢度除咗有靚茶壺之外，仲有好多得意嘅陶瓷公仔擺設。好肥喎，啲公仔幾得意。行咗咁多間，我最中意都係 Mood Journey 呢間鋪頭。你睇下佢門面已經擺咗好多公仔啦，好多好似 Jellycat 咁樣好 fluffy 嘅公仔。最特別呢間鋪頭嘅公仔呢，其實都係用聚酯纖維做㗎，同埋佢個標籤都寫明咗可以用微波殺菌，咁賣俾小朋友就唔驚污糟啦。你睇下呢啲紙雕模型幾咁精緻，打埋燈顏色真係好豐富。不過靚就靚啦，如果佢加錢可以幫我砌埋，咁就最好啦。哇！你睇下呢度有世界名畫肥仔版啊，維納斯、達利、蒙羅麗莎，仲有肥版嘅梵高啊！哇！仲有關二哥盲盒添啊，不如抽返個咯。可唔可以唔要關二哥，要藝術家啊？都得，68蚊啫。就呢個啦，試下佢。睇下係咩嚟嘅呢？哇！點解係光頭仔啊？係喇炮啊！點解係喇炮喎？真係喇炮啊！擺埋佢喺個條度。喇炮啊！除咗呢個 Mood Journey 呢，仲有好多鋪頭嘅，例如賣袋㗎啦，都係賣袋嘅。紋身香水、變色杯、家品，仲有呢個嚟自丹麥嘅品牌，香港人都好中意㗎。呢度啲款仲好齊添，仲有間珠寶店、滑板店、雪糕店，同埋杯裝植物店。仲有呢啲掛飾小包包，仲有好大間玩具反斗城 Toy R Us 啊！呢位小天才啊，我哋呢夠鐘走㗎啦，你睇下錶，再唔行呢，我哋趕唔切睇日落㗎啦。拜拜啦 K11，Let's go！咪住睇埋香水屋先啊！琴晚睇唔到，
今日跟呢兩位姐姐入去睇下先，真係成間屋都係香水味，好香啊！文獻 Red House 以中式美學為靈感，配搭深圳灣嘅無敵海景，隨便影相都咁靚啊！而呢度呢，做緊快閃活動到7月底喎，有15款限定嘅香薰體驗、定製成潔、黑字服務。呢度每日呢係10點開放到夜晚10點嘅，大家把握機會嚟睇啦！沿住呢條海濱長廊呢，行15分鐘到就會過到對面嘅海上世界文化藝術中心噶啦，沿途都會有指示牌指示嘅。散步過嚟慢慢行都幾舒服噶。話咁快就到咗啦！呢度呢有幾間戶外嘅 coffee shop， 咁可以隨便揀一個位坐低，買啲小食，買杯咖啡或者茶飲，享受下日落黃昏嘅景色。呢度嘅餐車有唔同嘅小食套餐，我哋就買咗一杯鴨屎香同香水檸檬茶，再加多咗份松露薯條添。有啲歐美風格 feel 啊！入夜之後，附近居民都出嚟散步、放狗，好熱鬧啊！呢間西餐廳我都試過㗎，披薩、咖啡都唔錯，大家不妨過嚟吹海風、拍下拖，悠閒又浪漫啊！行近啲仲遠望到 K11添。走啦！經過呢個藝術中心，我哋行去海上世界啦。呢度都好多展覽睇喎，下次上網 check 定早啲嚟睇先。離開藝術中心，過馬路直行轉右就會到咗呢個海上世界站嘅商圈㗎啦。呢度有好多餐廳嘅選擇，大家可以喺度食埋晚飯先。呢度都有好多 live house 喎，例如呢間壁虎餐吧，睇下真係想上去 jam 返首歌啊！係啊，呢度氣氛好好㗎，有火鍋，有燒烤，有各式各樣嘅餐廳。食完飯仲有好多市集檔口可以慢慢行。呢間 The Green Party 後每次嚟都必定會行㗎。係咪因為有哪吒？唔係啊，入去睇下啦。因為呢度有好多動漫周邊啊，呢個就係最受歡迎嘅排球少年啦，仲有好多其他嘅動漫精品。其實近年呢，國內好多商場都有好多谷子店噶啦。你睇下，啲吊飾越做越精緻啊！呢啲萬秋每次都使我好多錢噶。仲有水豚君同埋好多好得意嘅毛公仔啊！最後一定要嚟我最中意嘅摩呢天買返杯嘢飲，呢期推介係蘋果茶飲啊！不過我最中意都係呢度嘅茉莉奶白，因為飲落口真係好清爽。揸住呢杯嘢飲，我哋就行去海上世界站返香港啦！多謝各位收睇我哋今集嘅慢晚週，希望大家都幫忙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